等我再嚟拍個視頻，刺激下嗰班窮鬼。你知唔知道我嗰日30蚊唔要嘅，開住車慢慢經過嗰度，賴眼望下佢，望下佢嗰種失落眼神，心入邊幾舒服噶。30蚊我在乎你嘅咩？我每個星期打豆漿，每個星期2日打豆漿，我使嘅呢啲錢都唔止呢30蚊啦，大哥。山上邊全部清垃圾，你嚟得小心浪玩清垃圾，隨時星期6、星期日都係可以過嚟飲豆漿嘅。你在乎呢30蚊？傻閪嘅話，你班契弟嚇，有好多朋友啊喺評論區話我哋知道我哋救人唔係我哋最大嘅功勞，知道嘛？呢啲搜救騙號啱啱裝上去嗰陣時，我真係怕，日日4、5個電話唔識路，日日4、5個電話嚟，從星期一到星期5都好多嘅，星期6日咧人多，佢哋啲人跟住行，就唔會話蕩失路，就少啲。嗰陣時我係問另一班，萬一山上面出現問題嗰陣時，點樣同政府對接，能夠快速救人？啲領導就話山上邊本嚟就係禁止上山嘅，係你哋私自上山，佢俾唔到方案我，咁我就要調整啦。我要當啲人所有嘅人能夠好安全咁落山，我哋再增加呢啲喺啲重要黑點，即係好多人問路嗰個位置，嗰啲搜救編號嘅位置，我就加咗地圖。我哋加地圖都仲要加埋嗰個路線編號點樣行。啲路友話喺山上邊見到非常多人圍住我哋啲地圖睇路線點樣行，我哋有提示存在啲咩危險。卡斯特羅最大嘅功績就係呢方面，每個人好平安咁落山，包括嗰日5月3號大暴雨，突然之間大暴雨，山上邊好多電話問我點辦，我哋控制得好好，山上邊嘅遊客全部安全落山，消防唔需要上山去揾人去應急，就係碼頭啊嘛，小心浪沙灘嗰邊有啲亂，嗰啲係嗰啲小賣部嘅問題啦，又與我無關。山上邊我哋控制得好好嘅，就係呢班咁嘅粉腸話我在乎嗰30蚊，廢氣啊！你真係能夠嚟食飯，呢啲先係真真正正對我哋嘅支持。我哋係在乎多啲朋友過嚟我哋俱樂部，識得我哋，就算佢唔買食嘢嚟坐，我哋都係有免費茶水嘅，個個嚟飲茶傾偈，好開心嘅。啲咁嘅黑粉，我哋當佢係狗咁嚟撩啫嘛，望佢多啲，我使乜使驚你班契弟？